薩迪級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一個小小分享。今日係第30日，原本咧我諗住做完嘢之後咧，過去溝山嗰邊飲少少酒啦，聽下啲現場嘅 band 隊啦，同埋感受下 DJ 嘅音樂。因為咧呢期咧 Johnny 咧有啲攰啊，因為大家如果有睇我條片咧，都知道今日我啱啱先整完呢個嘅 Student Visa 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我諗住出去食嘢嘅時候啦，結果佢落大雨啊！你睇下，我真係激死我啦！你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冇啦，出唔到去啦！今日我哋喺度食嘢啦，我哋，唉，你睇唔睇到啊？跟住好彩咧，人哋咧準備閂門啦，跟住我哋急急腳落嚟買咗嘢食。如果唔係啊，我哋今日冇晚餐食噶啦，我哋，你睇唔睇到啊？落雨大到啊，大到阿媽都唔認得啊，大佬，唉。咁我哋咧喺度食少少嘢，然之後咧我就拎翻上房繼續剪片啦。原本我都猶豫緊好唔好剪片嘅，因為咧我又有幾部片都未剪，咁冇得揀啦。我哋今日剪片啦，觀眾嘅你可以陸陸續續都睇到我嘅片啊，就唔使斷更啦。雖然我都唔會斷更嘅，依家嘅狀態已經有少少存貨喺度，咁我靜少少，因為嗰度咧有人做緊嘢。你知唔知啊？原本咧我係計劃咧9點鐘咧我哋出去。平時我聽開歌嗰間酒吧呢，嗌一支酒，跟住慢慢 enjoy 呢個 band 隊嘅表演嘅。咁但係冇啦，我哋今日嘅計劃冇啦。依家係夜晚嘅時候嘅8點45，咁就我哋今日乖乖地留喺酒店度剪片啦。估唔到呢，都仲有人同 Johnny 一樣好努力咁樣去工作緊。唉，同埋咧，好彩我落得嚟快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冇嘢食，我今晚搞唔掂，因為我留咗個肚，今晚出去食嘢嘅，諗住食少少小食。好彩我落得嚟快，哇！出邊你睇唔睇到啲車係水浸？我將個畫面轉俾你哋睇啊！出邊水浸咁樣，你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唔睇到嗰度啊？啲車啲水浸咁犀利。其實 Johnny 咧喺香港都好中意食呢啲嘢嘅，大家睇到咧應該都有啲共識啊、共鳴啊，薯條。再加埋個包，其實 Johnny 想食好耐嘅，但係咧平時咧我哋有得出去食泰國嘢啦，跟住所以 Johnny 都留肚。咁而家咧 Johnny 盡量講嘢細聲，因為後邊咧都有人做緊嘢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就食呢度食少少啦，同埋咧飲呢個嘅 beer 橙 beer。唉，我哋面對現實啦，食嘢啦，喺度食嘢啦，好唔好？唔好諗出佢啦！今日落雨落到咁大咧，就算停咗雨咧，成地都係濕咧，嗰個氣氛都唔會係好嘅。人少咧，我拎起個包嚟食啦，冇冷斯文，因為咧佢個包咧都幾厚下。如果我切咧，最後都會散晒。我知道。嗱，我拎俾你哋睇下，都幾大件，係咪啊？所以咧要拎上手食。如果我切咧，我覺得最後都會散晒，散手手。咁試一試佢個包先。呢個炸嘅三文治啦，加埋個魚柳菜，我覺得都 OK。同埋咧唔係好貴嘅喎，咁就大概係200匹樓下。最主要咧我嗌咗支酒喎，跟住咧咁而家就喺呢個地方度望住出邊嘅雨，希望佢快啲停，快啲地乾啦。但係我估今日可能最後我都唔會出去噶啦，想快剪片，因為我電腦都未關。我覺得幾好食啊！嗱，嗰個餡咧都好直下，係咪？你睇唔睇到？好啦，我哋而家急急嘅上去啦，人哋收工啦，我哋拎埋剩低嘅薯條，啱啱我極速食咗個包，咁我哋而家走啦，阻住人哋收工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全場得我一個，我哋上返上邊啦。我阻緊人哋收工，而家我哋快啲上去啦。OK， 咁顧我一貫嘅做法，哇，啱啱閃電，當然嚟翻一個我哋嘅收尾嘅對白啦。咁我係 Johnny，如果你中意我影片，記得訂閱同埋打個小鈴鐺，我約定你下部影片再見。